最近天氣潮濕，個人咧好攰啦，唔想喐啦，好腫啦，痰濕緊要啦。今日我同大家講一講應該要按啲咩位咧。好，首先咧，大家咧就要先通一通我哋嘅上腿先。係你上肢嘅淋巴同埋經絡喎，令到咧嗰個管道咧暢通無阻。咁記得咧通上面之餘咧，一定要通埋你腳底嘅膀胱經，呢個係我哋嘅排毒出口嚟㗎。似做我哋嘅下肢重要嘅去水腫穴位咯，包括內側同埋外側嘅。好，內側咧記得啦，首先咧中間你會揾到一條骨喺度嚇，我哋由下至上拉幾下，令到啲血氣咧運行得暢通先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要喺重點嘅穴位，包括內側腳眼對上3個手指至4個手指嘅位置，喺個骨上邊，呢個我哋好緊要嘅三陰交，尤其是女士啦調理啦，我哋嘅內分泌啦、荷爾蒙啦，好緊要嘅一個穴位。再對上去，一路跟住條骨掃上去咧，就會去到我哋嘅陰陵泉喎。哇！呢個調濕咧好緊要。如果你個濕咧困咗喺入邊咧，你會發覺連膝頭哥咧都好墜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一定推到咧上去你嘅中骨嘅一路頂到上去咧。如果呢度有塊肉嘅咧，就已經咧好似我咁濕咗啦，係啦。嗱，食得好多蛋糕啊、甜品啊，係啦。咁咧呢啲位咧就會好濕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咧可以喺呢度推一推。好，輪到外側啦，揾到中間呢條骨嚇，呢度係咪一條正骨啊？正骨嗰度咧，我哋嘅對出一個手指至嚇，咧由我哋嘅膝頭哥同我哋嘅腳眼中間係啦，就係我哋嘅上5寸、下5寸嘅位，就係我哋好要嘅豐隆位啦。喺呢度咧，大家推嘅時候喺度捉多啲，跟住再對上就係我哋嘅足三里啦。令到我調理我哋個胃口，唔會食咗啲嘢咧滯晒喺個胃嗰度，好似喐唔到，或者咧老人家冇胃口啊，濕氣太重嘅時候，成日咧好似飽飽滯滯咁樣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記得啦，兩個向上拉，做完之後向上拉翻啲，然後喺我哋嘅足三里推多啲，裏邊嗰個咧就係我哋，你可以停住喺你嘅足三里嘅時候，你再做內側，或者你停住喺呢個豐隆嘅時候，你做內側嘅，咁係事半功倍。如果你覺得嗰個位置好腫好硬，一定記得要用佢喎。即喺你好腫嘅位，然後咧再喺個位咧推。我哋由下向上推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啲重點嘅穴位上邊咧，繼續推多啲、推耐啲，或者喺度打下圈，或者上下咁樣推，甚至老師我有啲攰喎，停咗喺個穴位都得，係啦，或者你一邊停住，一邊咧就喺內側推，係啦，記住要推到上嚟呢一個位。然後呢一邊咧，就係你可以停住喺我哋嘅豐隆啦、足三里啦。然後做完之後，由下向上慢慢拉翻。秘密武器嚟啦，一定要咩啊？推翻一下幾下你嘅膀胱經，咁就完啦。記得話俾我知，你每日做3分鐘之後，第日發覺自己已經即刻去咗水腫，喺下邊留言喎。拜拜。